即係好清新的感覺下，無論係春夏秋冬咧，心情好靚，因為啲園林真係做得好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听《深度家村》，我系 Jessica。哇，过完年翻嚟咧，今集咧就翻嚟咗我哋屋企嗰度啦，华发观山水道，帮大家睇翻依个情况嘅。嗱，翻到嚟嘅话咧，鸟语花香非常之靓啦，同埋咧啲园林绿化咧做到 very good 嘅吓。大家如果得闲咧，翻嚟睇睇自己层楼 ，OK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睇翻我哋咧仲有咩楼层，有咩房可以拣嘅，系我哋21座嘅单位。哇，两房啊，两房70平方啦，同埋咧我哋85平方嘅三房，以及99平方南北对流嘅三房单位。总价50多万左右入手两房单位，60多万入手三房单位，咁有咩楼层可以拣？事不宜迟，而家即刻去片 ，Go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 Jessica， 而家我身处嘅位置咧就系我哋华发观山水实体示范单位呢度。咁依家卖紧嘅话咧，就有我哋嘅18座啦，同埋21座，同大家睇翻我哋21座咧，两梯六房啦，而且咧系有细面积嘅单位先。咁我身后呢一只嘅话咧，就系属于我哋85平方嘅三房一卫嘅。咁睇翻啲户型间隔先吓。咁如果景观方面嘅话咧，其实我哋21座嘅话，85平方嘅话咧，我哋0304咧都系朝翻南向啦，望翻我哋自己嘅园林绿化景观为主嘅。翻到屋企话，首先咧呢度都系一个玄关嘅下跪位置。咁留意翻咧，我哋华发观山水咧都系毛坯加楼吓，清水楼嚟嘅。咁如果要搞装修咧，就可以按照翻自己啲 style 咧做翻一个设计嘅。OK， 咁翻到屋企嘅话咧，佢系一个传统嘅书厅设计啦。Jessica 嘅左手边咧系属于厨房个位嚟嘅。咁厨房嘅话咧，哇，都不得了喎！85方咧，嗱，依个 L 型厨房啦，依度咧就摆一个细型嘅单门雪柜啦。咁我右手边，OK， 佢有一个生活露台嘅吓，所以咧啲通风啦，同埋啲采光透气咧就会做得好些少。咁你目测依一度嘅话，煮完饭喺度食饭啦，跟住咧依度咧就属于我哋嘅客厅。咁客厅嘅开间咧，大概我目测咧都有3.4米左右嘅开间，非常之正嘅。咁而我哋嘅左手边一出到去嘅话咧，就属于我哋好正嘅一个赠送一半面积俾你嘅露台啦吓，望翻自己园林绿化。咁当然啦，嗱，我依一座嘅话咧就属于12座，咁12座咧就真系一套都冇噶啦吓，卖晒。咁但系咧，大家可以留意翻，依家比较多货咧就我哋21座啦，03同埋04嘅户型价格，同依个系一模一样。咁同样嘅朝翻南向吓，咁我嘅左手边咧，大家透过航拍咧就知道，21座咧望翻出咧都系属于望翻我哋嘅属于园林绿化景观为主嘅。园林绿化景嘅话咧，其实相对嚟讲就系望翻一啲中低樓層咧，其實都已經好靚噶啦。OK， 睇下啲房先。咁佢依度咧 ，total 咧係3個房同埋一個廁所嘅。咁我右手邊依一個咧就係全屋唯一個廁所。OK， 咁啊都採取咗一個三進式啦。依度咧係有個窗咧，俾我哋一個乾爽啲同埋一個通風嘅。咁依度咧就係刷牙洗面啦嚇，咁你見到依啲其實都係一個示範嚟嘅啫嚇，因為佢都係毛坯膠樓，咁大家可以睇翻點樣做翻設計更加靚仔啲嘅。咁 Doremi 有3間房，睇依個房先。嗱，依個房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咧，都係朝翻南向啦，望翻自己園林綠化。咁飄窗位咧就全贈送啦。咁睇翻其實啲房咧一啲都唔細嚇，非常之好擺嘅。你依度完全可以擺到一個哇1.5米啊，1.8米床咧都完全 OK 嘅嚇。咁啊望翻別墅景都好靚仔。咁啊留意翻21座。嘅話咧，就基本上都係望翻自己園林。21座咧，主要都係望翻自己嘅園林為主嚇。咁其實觀山水啲園林都做得好靚嘅，大家陣間可以透過我哋航拍啦，同埋一啲補充鏡頭可以見到嚇。每一次翻到嚟咧，都會有一種即係好清新的感覺嚇，無論係春夏秋冬咧，心情好靚，因為啲園林真係做得好好。咁今次嚟咧，都係走翻我哋嘅正門入嚟嘅。OK， 咁呢度咧係屬於我哋贈送一半面積俾你嘅陽台部件嘅房嚟嘅。咁你發現好通透嚇，成塊玻璃咁嘅樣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又係望翻自己嘅園林為主嘅。OK， 咁房咧就都唔細，你可以做翻一個書房啦，或者衣帽間啦，或者一個細細地嘅小朋友房啊，客房咧完全 OK。主人房喺呢一度，咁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就冇洗手間嘅，咁但係相對嚟講咧都會大咗好多嚇。你見到啲插梳位就知道，依度係預留咗個 king size 嘅牀俾你擺嘅。咁依度咧就做翻個衣櫃咧，完全 OK， 亦都係朝翻南向望自己嘅花園嘅嚇。揀咗一套21座11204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，85平方啦嚇。咁佢依家折後嘅話咧，只需要69萬就可以搞掂，70萬都唔使。你買翻85平方三房一衛嘅單位嚇，佢折後總價
之後單價都是7000多元就入手啦。OK， 咁當然我哋廿一座嘅話，其實除咗我哋依個85平方咧，仲有我哋71平方，哇，兩房嘅單位係絕曬版噶啦，兩房純住宅華發喎。OK， 咁如果係兩房嘅話咧，就我哋02啦，同埋05單位嘅。咁同大家講翻先，02單位基本上咧就冇咩揀噶啦，05咧仲有些少樓層嘅選擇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可以直接咧聯絡翻Jessica，將個圖積咧 send 俾你作為一個參考睇一睇先咁嘅樣嘅。OK， 咁啊價錢咧都同大家報一報下。如果想我哋05單位咧，我揀住一套13樓俾大家作為參考，折後咧只需58萬。OK， 58萬，60萬都唔使啊，唔係講笑。咁當然啦，除咗依兩個兩房同埋三房細積之外咧，其實我哋21座咧仲有一個好靚嘅 size 嘅，係屬於我哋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3房2衛嘅單位嚇。跟住咧做到一個對流嘅，我哋一齊去睇睇户型價格 ，Let's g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ssica， 同大家介绍咗我哋85平方啦。咁我身后呢一隻咧就係我哋21座嘅可以讲係99平方南北对流嘅3房单位。OK， 咁佢因为咧就冇特登整个示范单位，但係咧同呢隻价格咧係差不多嘅。首先咧入到 OK 嘅话，等呢边先。嗱，入到嚟嘅话咧就已经係做到一个对流。大家睇返先，右手边咧，我嘅右手边咧就是朝返南向嘅一个露台，而我嘅左手边咧就係北向嘅生活露台嘅。个厅咧啲户型价格咧同呢个係一模一样。OK， 睇翻个厨房先。嗱，佢厨房咧就会大些少啊，明亮些少 ，U 型嘅厨房。呢度咧就做咗一个嵌入式嘅一个雪柜，非常之靓仔同埋实在。哇！一打开全部系巴黎水啊，饮下酒啊，食下啲生果啊，吓同啲 friend 一齐啤啤佢，几开心系咪？咁啊，开翻个窗睇翻，哇！自己啲羊肉块又好开心噶。OK， 食饭嘅话咧，呢度容纳到6到8人食饭，完全冇问题。睇翻呢个北向嘅露台先。嗱，露台咧全部系上一半面积嘅。嗱，佢呢个设计咧就做咗一个即系可以洗衫啊，同埋晾衫嘅地方，咁就唔会影响你南向一个好靓嘅景啦嘛，系咪？嗱，大家再翻嚟睇睇先，哇！即系成年梦翻嚟，成个心情都靓晒。我知道成年咧都系过咗年跨咗年嘅啫。OK， 嗱，呢一度后一排嘅话咧就未开卖嘅，都属于我哋华发观山水。虽然未开卖，但系封晒顶噶啦，咁啊可想而知我哋华发咧。都幾有錢，資金實力雄厚，唔使擔心。OK， 咁原來綠化咧都做得好靚，你見到依啲台階啊，樓下啲小朋友喺度玩啊，係咪撩下狗啊，哇，成個心情靚曬。跟住咧又有啲花花草草唔同嘅啲樹木喺度，哇，即係呢啲環境啊 ，very good 啊，唔係講笑，養老退休啊，度假都好正。咁後面咧就屬於我哋嘅五桂山山脈嚟嘅，所以咧 ，Jessica， 其實依度 moment 咧，哇，送個啖空氣咧，我都覺得領聲不同嘅，同翻市區度真係有些少唔同。OK， 命都長幾年。咁啊睇翻我哋。另外一邊先啦，哇，好涼爽！對流咧就即係特別通透，特別涼爽。咁呢度就坐住睇電視啦嚇，唔多講啦。依一邊。嗱，依一個咧就屬於我哋12座啦，咁佢望翻我哋一個別墅景，咁留意翻啊，同大家介紹咧就屬於我哋21座嘅，咁21座咧就係我哋嘅06單位嚇，01單位買曬噶啦，咁南北對流咧就有06嘅，咁啊前後咧都望翻自己花園為主，同埋望翻一啲山景為主嘅，咁依一排嘅話咧亦都係冇任何遮擋嘅，睇翻啲户型價格咧就 OK 啦，依一度咧都係送一半面積俾到大家嘅露台啊，露台全部都係送一半面積，咁而我哋啲飄窗位咧就全贈送嘅，咁大家如果覺得我哋85平方。3房，但系呢个厕所唔够用咧，呢一只一定可以认真考虑一下吓。右手边咧属于我哋嘅房嚟嘅，呢个客房嘅话咧做咗个米5床啦，跟住飘窗咧全赠送俾你，但系咧依然咧可以3边落床，完全冇问题。呢度咧就可以做翻个衣柜位置，呢度亦都可以做翻个投影啦，睇下电视啊咁嘅样嘅。OK， 咁斜对面咧就属于我哋3进式嘅一个洗手间。嗱，呢个洗手间咧好大好阔落吓，比我哋啱啱85方咧我 feel 到都大咗好多。咁当然可能一个设计嘅一个原因啦，咁啊镜又特别多啊嘛，即系特别。大啲添咁樣嘅 ，OK， 房間呢度咧都係送一半面積俾到大家嘅，送一半面積嘅房客，以露台佈建嘅，咁啊依個裝修咧都做得好正嚇，可以做翻個榻榻米嘅房、小朋友嘅房啦，咁亦都好通透、好光猛，望翻我哋嘅園林綠化 ，OK， 主人房呢邊。咁佢都唔係正正對住啊，翻到入嚟先係主人房。咁啊，亦都用我哋嘅衣帽間咧，同埋我哋主人房咧去分開翻咁樣嘅嚇。哇，主人房嘅洗手間咧同我哋客房啊差不多，同我哋工位啊差不多大細嚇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一排衣櫃啦，然之後呢度咧做咗個米8床啦，3面落床，好闊嘅3面落床嚇。咁呢度又好厚喎，可以做個電視櫃。咁後面呢一度咧就係屬於我哋全贈送嘅飄窗嘅位置。OK， 咁呢一隻咧就係我哋99平方嘅户型間隔啦嚇，一模一樣嘅同一隻嚇。咁啊睇翻先，嗱，我亦都計咗個價單俾大家做一個參考，21。
棟嘅9069樓下98平方，咁佢折後咧只需要77萬咧就搞掂噶啦喎！哇，三房南北對流77萬華發喎，去邊度揾啊？係咪好準呢 ？OK， 嗱，咁今集咧就翻嚟咗華發呢度啦，同大家介紹翻我哋21座嘅一個單位啦，包括咗咩咧？就同大家匯總一下先，85平方三房一衞，咁同埋咧我哋70方嘅兩房嘅一個純住宅單位啦，以及咧我哋99平方一隻南北對流嘅三房單位。OK， 咁價錢咧都好實在嘅，依家咧嚟啦，又平咗，冇錯，你冇聽錯，利息又平咗啦，咁大家即係。上車的 very 好的一個時機，咁亦都有啲貨咧係可以俾大家揀嘅。如果有緣睇樓，聯絡翻 Jessica 啊，65654046。我哋下集視頻再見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詳細嘅樓盤資料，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哋。